今日我哋喺將臨期嘅第3週星期一咧，我哋由馬竇嘅福音咧聽到咧呢啲人挑戰耶穌。咁耶穌都知道呢一班人咧同佢嘅睇法咧唔同，所以耶穌咧都冇同佢哋拗。不過耶穌咧好用翻一個問題問翻佢哋，令到佢哋咧收聲。值得我哋想下咧，我哋喺生命裏頭咧，好多次可能我哋同一啲人咧都冇誠意係想溝通，只係想揾交嗌嘅人，我哋點對佢咧？應該好似耶穌咁，唔好嘥時間同佢拗過啦。最後咧，大家都冇好結果啦。值得我哋想下咧，準備耶穌嘅嚟臨咧，究竟我哋嘅生命裏頭有冇呢一份平安？耶穌嚟係帶俾我哋平安，而平安咧在於咧，我哋應該學習耶穌嘅情懷去對人。恭讀按聖馬竇所載耶穌基督嘅福音。那時候耶穌進了聖殿，正教訓人事，司祭長和民間的長老來到他跟前說：你憑什麼權柄作這些事？誰給了你這種權柄？耶穌回答說：我也問你們一句話，你們若答覆我就告訴你們，我憑什麼權柄作這些事？約翰的洗禮是從哪裏來的？是從天上來的，還是從人來的？他們心中思量說：如果我們說是從天上來的，他必對我們說：你們為什麼不信他？如果我們說是從人來的，我們害怕民眾，因為眾人都以約翰為一位先知。他們便回答耶穌說：我們不知道。耶穌也對他們說：我也不告訴你們，我憑什麼權柄作這些事？基督嘅福音。我諗我哋每個人都曾經喺細個嘅時候咧，要聽父母嘅話啦。唔知大家希望你唔係孤兒啦，否則的話咧我哋都要聽話啦。細個冇乜所謂，漸漸咧，如果你性格勁啲嘅啦，你開始唔中意啦。點解聽佢話？唔知你有冇試過啦？尤其是當大家咧有呢一份嘅利益衝突，你要咁佢要咁嘅時候咧，咁你開始疑惑，阿爸阿媽，你啱晒㗎，你當你自己係神啊？我哋會唔會咁咧？當然我諗我收到人都會啦，你係長上你真係有天意啊！我哋人時時喺呢啲生命裏頭咧，我哋都對嗰啲有權威嘅，如果唔啱我意嘅時候，我一定會同佢對立過。我唔知大家咧有冇呢啲經驗啊？如果冇，你真係個聖人啊，或者你完全冇自己嘅立場，你冇乜所謂啦。如果你有立場啲嘅人咧，可能咧時時有呢啲衝突。今日就講緊呢個衝突啦。耶穌入到去聖殿教訓人，呢一班聖殿裏頭嘅人咧即係難聽啲，我哋用呢啲咁嘅講法啦。北邊人嚟到我哋南邊地方你走嚟我哋嗰度咧即係難聽啲，好似踢館咁啦。所以佢問你有咩權？點解你做呢啲嘢？耶穌都知佢哋唔係嚟溝通，佢哋唔係想問嘢，佢哋挑戰佢，所以耶穌都挑戰翻佢哋，用一個咧佢哋唔敢答嘅問題。所以我哋諗下咧，我哋同天主咧應該點樣同天主相對咧？我哋係咪一個應該完全聽話嘅人，定話我哋會挑戰天主咧？不過我諗我哋人成個信仰生活就係佢話事咧，定我話事咧？今日聽下佢話事啦聽日我話事啦，或者禮轉身就我話事，會唔會係咁？大家有冇想過咧？我哋嘅生命咧就係咁樣
如果我哋嘅生命係完全好似啲聖者咁啊，佢一生聽話，聖母就係咁啦，無原罪，佢又從唔會質疑天主，佢只係信。佢唔明嘅時候，佢會想下天意何在？我哋唔係啊，我哋好驕傲嘅，我哋有原罪啊，所以我哋咧餐餐都會挑戰人。唔知大家咧有呢個經驗啊？今年聖誕節咧，我有好大嘅挑戰啊，就係咧政府啦、EDB 啦，就叫我哋唔好慶祝啊！我真係唔明佢有咩權唔俾我哋慶祝啊！要大家要悲哀。究竟點解有人要話俾我聽咩叫悲哀咧？我哋傷痛要點樣去傷痛？冇信仰嘅人可能有傷痛，有信仰嘅諗下，我哋生命都咁過去啫。人生人死呢啲係人生經歷嘅嘢當好多人一齊死嘅時候，好似好悲劇其實可能一個好好嘅人佢死咗，一個好大嘅悲劇。喺一班不知所謂嘅人佢死咗，唔敢咁講啦，我哋唔敢話人哋不知所謂啦。總之任何人嘅死亡，我哋點睇咧？冇信仰嘅係悲劇，有信仰你為佢祈禱咯點解我哋唔可以係咁咧？今日值得我哋想下，究竟天主想我點走？呢個係我哋信仰嘅挑戰，我係咪跟緊天主咧？值得我哋去問下而我哋咧真係時時咧係聽到佢，同埋首先更加問問我哋係咪想聽佢？我哋會唔會想聽佢？我哋會唔會尋求佢？之後如果好難，我哋會唔會求佢俾力量我哋走佢要我走嘅路咧？